哇！終於都嚟到台場啦！ Hello，大家好啊！咁啊，今次咧又嚟到台場係做啲咩咧？咁又睇獨角高大咁啊，當然唔係啦，睇咗幾多次。咁啊嚟到咧東京呢個郵輪嘅碼頭嗰度，咁啊做咩咧？咁啊上後面身後邊啦，咁啊亞洲區首航入邊嘅迪士尼郵輪。咁今次係試業嘅啫，咁啊未正式即係運作嘅。咁但係咧就有機會上嚟試下啦。咁啊，大家聽見郵輪會唔會好悶啊？即係我雖然都叫老啫，咁但係又未去到玩郵輪嗰啲階段。咁啊都準備咗有玩具上去玩嘅，咁但係咧就希望用着，咁啊希望上面會有啲精彩節目同大家分享下啦。由於呢隻船咧就唔會再有機會停泊喺東京度，咁啊暫時啦，咁啊第一次同大家見面噶嘛，所以有好多日本嘅即係迪士尼嘅 fans 啦，咁都嚟到呢度咧，特登嚟到呢度啊，係同佢哋影張相嘅。咁啊，未上船之前咧，咁啊當然係例牌咧都要做一大輪嘅即係上船手續啦。好，終於經過好多安檢之後咧，就正式上船啦。咁啊，迪士尼其實就跟其他郵輪一樣啦，咁啊其實都好多時咧都會將自己個房間咧嘅門口咧就佈置得靚靚仔仔咁樣。咁我哋竟然連老闆都出埋，呢個真係厲害啊！好緊張啊！終於入到間房啦。咁我哋就係呢個主題啦，就係應該係美人魚啊。咁我哋呢間房咧，洗手間咧，基本上咧就乾濕分離嘅。咁啊，除咗即係番梘嗰啲之外啊，毛巾啊，咁自己日常用品啦，咁啊牙刷啊、拖鞋嗰啲咧都要自己準備嘅。咁啊，由於都冇人住過，咁所有嘢咧都相當之新淨啦。咁依家咧就走出去露台啦。咁啊房間就係小魚仙啦，或者美人魚啦。咁出邊咧就我哋係樓景嚟嘅，咁啊唔係海景。咁啊入邊咧係呢一個海底奇兵嘅一個世界啦。咁啊喺海底入邊啦，咁啊大家都會見到 Mimo 同埋佢個朋友 Dory 啊。咁啊正式離開東京啦，咁就會喺海上邊咧逗留7晚，咁啊直至去到新加坡為止啦。咁迪士尼郵輪咧有時有個傳統啦，咁頭先講過，大家都會佈置自己間房門口嘅。咁啊，竟然真係喎！今次有人咧就即係送咗嘢俾我哋，其中一邊大堂啊有成10部 lift 啊。其實有陣時咧撳咗掣啊，都唔知道邊部係嚟咗，趕到過去咧又閂咗門啦。咁我哋咧都急不及待咧，咁啊周圍去行下先啦。咁啊經常活動嘅範圍咧就係5至到9樓，咁啊同埋17、18樓嘅啫。咁啊大部分咧都係啲即係餐廳啊同埋 shopping 嘅地方。咁我哋一眼見到 shopping 嘅地方咧，就暫時第一日咧就未打開住。咁啊已經即係好吸引到我哋嘅眼睛啊！咁啊希望聽日10點鐘開檔嘅時候咧，咁啊可以第一時間落嚟睇下啦。咁因為咧喺郵輪上面買嘅產品咧，一般嚟講咧喺迪士尼樂園咧就未必揾得到嘅，咁啊通常都係郵輪獨家噶啦。咁亦都有一間咧係專係咧呢期大熱啦，咁啊 Duffy and Friends 嘅專門店。依家前面見到呢個咧 The Art of Disney On Demand 咧，咁啊其實船上面有好多畫咧，其實原來都係可以買得到嘅。咁啊但係運費都一啲都唔平，因為佢係要喺美國寄翻嚟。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就要留意下啦。除咗買迪士尼嘅產品之外咧，咁啊船上面咧亦都有呢個 Bar 嘅 coffee 啦，咁同埋TWG 嘅紅茶。咁啊有得試飲嘅，咁啊但係要唔要錢咧？我就因為我對呢方面就唔係好熟啦，咁究竟會唔會平過香港咧就唔太清楚啦。咁但係咧就應該係免咗稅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可以即係乖乖地比較下，咁跟住咧就俾錢啦。估唔到咧，連最奢侈品嘅鑽石同埋手袋咧，呢隻郵輪都竟然有得賣，真係估佢唔到啊！一向迪士尼嘅大型歌舞表演咧，都係我最期待嘅其中一個項目啊！咁啊，今次咧船上邊咧都有唔同嘅歌劇院，咁啊都係即係相當之唔錯啊個效果。咁今次個曲目咧就係 Remember，咁啊希望咧就好好睇啦。啱睇完呢個 show 啦，咁啊因為唔可以影相或者拍片，因為第一次公開啊，咁啊
咁迪士尼嗰啲show 咧，咁從來都唔會令我哋好失望嘅。咁啊，到正式啟航嘅時候咧，咁啊希望大家有機會睇到再同我分享啦。咁啊10樓嘅同時咧，都係做緊呢個 Pirates of Caribbean 咁啊海盜嘅真人動作表演，咁啊都值得大家去睇下嘅。咁啊，去到船尾嘅小型泳池啦，咁啊咁啱咧，亦都係上映緊咧穆灣娜嘅歌劇表演，咁啊都唔錯喎。雖然我冇睇過呢套戲，咁但係啲歌都幾好聽嘅。翻返上去 Imagination Garden 入邊咧，就咁啱咧就上演咗啊！今次我認為喺遊輪上面咧，其中一個咧最出色嘅表演。Oh yes, this ends here and now, Loki. Is that where we were? Give up, Loki. Doing that. Say cheese. Cheese. Let's hear it for our hero. Okay. 迪士尼嘅大型表演當然唔可以冇咗米奇同佢嘅朋友啦。It's me, the genie of the lamp. 要同米奇同埋佢一班朋友咧影相咧，我相信咧就比樂園咧就好似簡單咗少少。咁只要你夠勤力咧，喺特定時間去見佢哋啦，又或者係你喺船上邊咧周圍行嚟行去咧，好多時喺甲板啊，或者係船艙啊，甚至乎食飯嘅時間咧，佢哋都會主動出現嘅。咁同埋咧，佢哋都即係相當之友善啊，咁啊同大家玩啦，同埋影相嘅。咁啊小朋友更加唔應該錯過呢個機會同佢哋影相啦。主題以公主為主嘅餐廳附近呢，咁啊當然會撞到一眾嘅公主出現啦。咁啊當然佢亦都會好客氣咁同大家傾偈同埋影相嘅。咁依家見到有 Jasmine， 咁見得到 Jasmine， 當然會見到王子阿拉丁啦。見完公主之後咧，咁啊當然有地方咧俾即係小朋友咧就扮下公主啦。咁啊呢間鋪頭都相當之專業喎，睇嚟。遊輪上邊嘅餐廳咧就一定唔會少噶啦。咁啊各式各樣嘅美食都有，咁啊係爭在咧你自己想食啲乜嘢啦。Hello. As the dining room proudly presents Your dinner. Be our guest. Be our guest. Put our service to the test. Tie your napkin round your neck, Sherry, and we provide the rest. Soup du jour, hot or d'oeuvre. Why, we only live to serve. Try the gray stuff, it's delicious. Don't believe me? Ask the dishes.
好有味喎。通常中午飯咧，我哋都會揀一啲輕食啊，或者係快餐為主啦。咁但係會唔會因為佢係快餐而質素唔得咧？咁我自己嘅親身經驗咧，其實味道都相當之唔錯啊。咁未試過印度咖喱，咁原來人哋真正嘅印度咖喱係相當之香㗎。咁啊，印度人煮俾你食，咁啊都唔錯。咁啊，亦都有漢堡包啊，或者甚至乎一啲卡巴啊，俾大家去揀嘅。咁啊，應該點樣咧？大家都會揾到好食嘅。呢間咧就簡單啲食雙餸飯啦，份量咧你就同職員講啦。咁啊，晏晝嗰餐咧我就唔係食得太多嘢嘅啫，就並唔係呢度冇嘢食啊。咁啊，竟然連內地嘅名牌奈雪咧都有喺郵輪上面出現啦。咁啊，細細聲講，價錢係合理嘅。Toy Story 嘅企鵝先生啊，咁啊原來係我哋食雪糕嘅。聽住 Toy Story 音樂喺呢一個披薩星球入邊食披薩，咁又夠熱，咁啊即刻覺得自己變咗 Andy， 好好味㗎。上到17同18樓咧，咁啊基本上咧都係機動遊戲同埋一啲水上活動為主啦。咁啊水上活動咧以呢個 Toy Story 為主題啦。咁啊一啲大型嘅滑水梯啊、泳池啊，同埋小朋友玩水嘅地方，咁啊咁啱咧，今日去到即係成26度啊，咁啊所以都好多小朋友同埋家長咧就出咗嚟嘅。咁啊泳池你話深唔深啊？其實都差唔多一個成年人咧中間嗰部分啊，咁啊去到心口㗎，咁所以咧即係都需要咧係救生員或者係成人陪同先至好一齊玩啦。後半部分咧就係機動遊戲啦，咁啊基本上咧以呢一個復仇者聯盟做主題啊，咁啊都相當之吸引，咁啊3樣嘢嘅啫，咁啊最吸引我，點解碰碰車上邊會有過山車嘅？睇嚟都幾刺激喎，咁但係咧問咗工作人員咧，咁啊仲係測試當中啊，咁雖然有少少失望，但係見到咧都希望將來啲乘客玩完之後咧話翻俾我聽，究竟有冇刺激啦。玩完啲咁刺激嘅活動咧，咁啊當然聽下歌咧，舒緩下心情啦。You're gonna see it's our destiny. You got a friend in me.其實船上邊咧都安排咗好多唔同嘅節目咧，啱唔同類型嘅朋友啦。咁啊，依家眼見咧就係一個嬰兒嘅爬行比賽啊！大家睇見啊，父母咧都落力啊，咁但係 BB 咧就好似好想去喎。到最尾大個少少啦，咁啊估唔到冠軍係我哋香港嘅代表啊！咁之後咧又見到咧 Donald 啊、Daisy 啊，同埋 Pluto 啊、高飛啊，咁啊出嚟咧同大家咧就跳舞玩，咁啊當減肥做下運動都好嘅。終於嚟到夜晚嘅重頭戲啦，咁啊獅子王嘅煙花匯演啊！其實船上邊咧都開放咗好多唔同嘅房間啦，或者活動室咧，同大家係去玩嘅。咁應該大家就唔會覺得悶嘅。喺咁靚嘅地方咧，啲童真都翻嚟㗎，真係。咩叫廁所都靚過人咧？咁啊，大家嚟體驗下。上翻去餐廳，就算冇開嘅時候啊，都會同大家作為一個畫畫同埋做手工嘅工作室。夜晚瞓唔着咧，又可以喺呢啲地方度坐下。
咁嗱又有側邊又有叉電嘅，咁都幾過癮嘅。再唔係嘅，入嚟戲院入邊睇下戲咧都唔錯。咁啊入邊有4個院線，咁啊都係上映迪士尼嘅電影㗎。如果睇戲都唔啱咧，咁啊其實附近咧亦都有一啲房咧係俾大家打下乒乓波啊，同埋打下遊戲機啊。咁亦都有另類嘅一啲體感嘅遊戲。咁啊可以話咧，即係你想諗到嘅嘢，佢都有機會會有。雖然未必係最好，但係咧都唔係太差嘅喎。再唔係去健身室玩下，食得太多咧都要減壓食，或者去剪個頭髮都得。如果大家喺食飯之前冇乜嘢做咧，咁其實隻船上面咧都好多呢啲嘅即係 decoration 嘅俾大家咧，就可以即係開心下，咁啊等食飯都等得開心啲啦。終於咧都進入咗新加坡嘅區域啦，咁啊估唔到新加坡政府為咗今次盛事咧，都進行咗一個大型嘅煙花表演啊！咁啊，1連9日咧，咁啊東京至到新加坡咁啊迪士尼即係Avenger 嘅首航咧，咁啊終於都完成啦。咁啊依家大家見到身後邊就去到新加坡啦。咁啊其實琴晚咁啊今日就正式落船。咁啊俾我感覺咧就即係呢度雖然都仲有一啲機動遊戲啊，係未即係可以開放到俾大家玩，咁但係希望佢哋正式喺即係招待來賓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俾大家一個全新嘅體驗啦。咁見到啲即係呢度嘅職員啦，即係雖然我唔係呢間公司嘅職員，咁但係咧即係有幸參與嘅。咁其實見到佢哋咧都好努力去即係微調之中，咁始終乘客嘅安全咧就係或者旅客嘅安全係首要嘅，咁都係緊要嘅。咁啊唔玩唔緊要嘅，咁希望佢哋即係嚟緊嘅賓客可以有機會嘗試得到啦。咁啊聽聞咧都嚟緊呢即係1-2年都應該幾爆下啲嘢船噶嘛，唔知有冇機會再上嚟同即係自己再玩下啦。咁啊翻到香港咁啊盡快齊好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